嚟緊嗰集試下咯，唔使死咧。我諗住揾你做主持，你有冇乜嘢係想試嘅？我想試下搬出嚟住。咁搞笑？咁你幻想中嘅搬出嚟住生活係點啊？煮自己中意煮嘅嘢食，因為有時返到屋企煮嘅嘢呢，未必係我中意，但係都要照食，冇得揀。同埋最主要就係有自由嘅空間咯。最緊要呢就係夜晚可以打機呢，或者出去玩咯。咁就玩到幾夜呢都唔理我啦。既然你想搬出嚟住，咁我咪試下俾你搬出嚟住嘅感覺係點咯。想繼續支持我哋 BBO 嘅影片，每月1號睇劇，每星期隔日睇片，記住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我而家就係同我爹哋媽咪同我阿妹一齊住嘅，一齊住其實乜嘢都可以嘈到嘅。係大學住完 hall 之後咧，我就唔想翻屋企啦。住 hall 你自己空間咧，啲嘢亂咁劈係冇問題噶嘛，係咁打機啊，唔瞓覺都冇人理噶嘛，即係我想要完全屬於我嘅空間咁樣。大學住 hall 同埋搬出嚟住係咪一樣呢？我哋專登揾咗一個自己住嘅女仔，佢個阿寶今日就交換身份啦。Hello， 我叫阿寶，咁我而家自己搬出嚟住咧，就大概3年半左右啦。阿寶就係一個 freelance 嚟嘅，成日周圍要去嘅佢咧，喺屋企嘅時間其實真係一日唔夠10個鐘噶。除咗瞓覺，喺屋企有咩要做呢？平時家務，平時大家諗到嘅可能淨係拖地，跟住抹下台，咁但係其實當你自己出嚟住之後，你發現其實有超多地方要清理噶啦。咁推開呢個門咧，就係有廁所啦，洗衫都話喺度啦。咁就洗衫就喺呢一個位啦，就洗手盆。咁洗完如果件衫好濕嘅話，就喺廊上面呢個位。洗衫呢方面係一個好大嘅困難，我覺得，因為我冇買洗衣機嘅呢度，個地方關係，儲1個禮拜衫就落去洗衣店洗咯。有陣時要用手洗咯，超攰咯，用手洗衫。本身阿寶今日就要洗衫啦、晾衫啦，準備自己嘅晏晝，同埋要洗碗咁樣嘅。咁既然阿肥你咁想搬出嚟住，今晚晚上7點之前完成呢3樣任務，咪可以夢想成真，聞住自由嘅空氣，早啲化妝出去玩咯。嗱，搬出嚟住除咗有家務要做咧，仲要計數噶喎。咁我先揾屋最大原因租呢度就係因為平啦。咁因為呢一度係深水埗區啦，咁佢近南昌嘅位置嘅，咁所以相對租金算係平啲啦。佢大概就係6500蚊，咁但係計埋水電煤咧就係6800。嗱，唔知6800蚊對於大家嚟講係多定少呢？根據政府2023年嘅第一季就業收入中位數統計調查啦，全港打工仔嘅入息中位數就係2萬蚊嘅港幣。嗱，計一計先，計計埋埋扣埋唔同嘅雜費，睇下每日可以使到幾多錢呢？喂，每個月大概使4-5千蚊左右，跟住唔可以使晒啲錢噶嘛，咁我當我儲2000蚊啦，5700再除30，190。飯我扣咗夜晚食飯先啦，我覺得夜晚可能都要食100蚊。你今朝食咗幾多錢嘢啊？多數早餐就係食2隻溏心蛋嘅，咁就20蚊。嚇？都冇幾多錢？咦，早知唔講咁多啦。咁70蚊咯。好啊，咁頭先阿寶話有啲衫就要手洗，有啲衫要機洗嘅。咁而家就分一分類啦。嗱，我估呢件嘢咁硬，就應該掉落機都唔怕嘅。咁呢個機洗機啦，機啦，手洗啦，手洗啦，機洗啦。有冇聽過有一樣嘢叫衣物標籤？點解？我有聽過啊，我知啊，我搞笑啫嘛。圓形交叉真係唔可以機洗係嘛？就咁喺度分類啲衫都分咗一大輪，就呢幾個機洗，呢幾件就手洗啦。定係呢件都機洗咯，唔想洗咁多。呢件機洗埋去，就咁啦，手洗呢3件啦。好，而家係4:08，分個衫都分咗3個字，去咗洗衫先嘅，因為洗衫同埋乾衣都需要一段時間。跟住落到去就順便可能買嘢，睇下一陣煮啲咩食，跟住再上翻嚟煮嘢食。喂，呢間幾好喎！呢間 Service Apartment 6880蚊，又有景又有大床，唔錯。好啦，行啦。呢間定係嗰間好？我睇下邊間平啲先。16蚊18磅30分鐘，乾衣26蚊。如果嗰間平啲咧 ？Hello， 我想問，如果我想洗呢幾件衫連埋乾衣要幾錢啊？32蚊，連埋乾衣嘅，要等幾耐啊？2個鐘？2個鐘喎，2個鐘已經6點半啦喎。正所謂 time is money 啊嘛。
當你俾錢，你咪可以換到快啲嘅洗衫服務咯。 33蚊，70蚊減33蚊係等於37蚊。咁所以我俾個挑戰自己就37蚊之內買到我今日晏晝要食嘅嘢。首先要揾一間超市先，我想食菜，因為買個娃娃菜10蚊。OK， 啲丸係有啲貴嘅啲丸，魚腐係有啲吸引嘅魚腐，17蚊加27蚊，即係我仲有10蚊買個麵。因為我食麵其實係多數都會睇一睇啲卡路里。我想食呢個，但係呢個 out 咗 budget，但係呢個係低脂、低糖、低鹽，好健康咯。唉，我決定我想食辛辣麵，因為收銀嗰邊仲1蚊剩。我最後咧就買咗3樣嘢，就呢個娃娃菜啦、辛拉麵啊，同埋呢個魚腐，咁就 total 用咗33.9蚊 ，within 個 budget 嘅，因為 budget 本身係35蚊，所以而家翻去煮啦。因為我自己都好少喺屋企煮嘢食，即係除非佢淨係煮個麵啦，如果唔係，即係可能你要洗菜、要切嘢，我要切嘢，有少少擔心喎，都真係。佢識煮噶嘛，係嘛都，唔係我希望唔好有血案發生，或者唔會有啲咩血跡留下就 O K 嘅。我哋係咪一陣間會簽翻嗰啲保險嗰啲協議嗰啲啊？會賠噶嘛？如果火燭嘅話。唔使咁擔心嘅，阿肥未試過自己搬出嚟住啫，但係都有試過煮公仔麵嘅，同埋佢唔會切嘢啊，佢搣嘅啫嘛啲菜。所以我多數都會咧煮公仔麵之前就烚咗啲菜先，用啲高溫逼死啲蟲出嚟先。點解我啲菜會烚2次咧？最主要係因為我之前有一次咧，即係啲西蘭花咧，咪好多蟲嘅，跟住我就洗唔乾淨啦。我烚完第一次，跟住喺度食嘅時候，就見到啲蟲一路爬緊出嚟啦，覺得勁核突啦。所以自此之後，我所有菜我都係會烚咗1次，等啲蟲浮咗出嚟，我先再烚多第2次先食啦。好似太少水添，突然間發現，可唔可以加翻啲水落去？我決定加翻啲水啦。死啦！咁樣係咪要再滾過？即係我係嗰啲唔係太有自理嗰啲能力嗰啲人嚟嘅，即係我嗰啲洗衫啊、煮飯啊嗰啲都唔係好想做嘅人，所以我就覺得啊，搬出嚟住可能我都未必好好地照顧到我自己。呢個就係我之前住開都逢親自己住咧，唔係逢親自己煮嘢食咧，就係咩都係掉晒落去烚嘅。咁多數都係揾啲菜啊，或者餃子啊，或者丸咁嘅嘢。哇！但係好好食，我煮得真係。唔吸引咩？你唔覺得我食到好吸引嘅咩？我煮到食飽飯，而家係洗衫，人手洗衫有嘅，洗啲底衫褲，真係一紮衫咁就冇試過。好彩大部分都喺機度，咁就首先我諗係濕咗啲水先。最擔心就係可能要洗衫啊嗰啲，我覺得好煩啊！因為譬如特別係洗衫咧，即係一嚟用洗衣機啦，二嚟你洗完衫又要乾衫，乾完衫又要晾衫，晾完衫之後又要摺衫，所以我就覺得好煩咯。即係諗起要做呢啲家頭細務，我就覺得好，即係好似有啲麻煩咁樣。洗完一件應該係要濕嘅就喺呢度晾，等佢乾啲咧就可以攞翻出去晾啦。但係洗衣機係應該係掉晒啲衫就洗㗎嘛，佢幫你。咁你又要落嗰啲咩柔順劑啊，又唔知咩劑㗎嘛，同埋你洗完都話洗完又要乾，乾完又要晾，晾完又要摺，摺完又要擺翻落去喎個櫃度，即係好似，唉死啦，會唔會好似好趕鞋咁樣？OK， 好啦，其實而家已經係6:34嘅啦喎。咁應該係可以攞翻頭先攞去乾洗嘅衫嘅。本身我諗住洗埋碗先落嚟攞衫嘅，但係因為醒起咧頭先個洗衣鋪姨姨佢就嚟放工，所以好似都係行快2步，唔好阻住你收工。唔該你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攞完衫，咁就趕住洗埋啲碗。7點之前就要化妝出門口。食完嘢又落去攞衫，攞完衫又翻去洗碗，咁樣搞唔搞得切㗎？本身諗住出嚟住可以輕鬆啲㗎嘛。而家6點50分啦，總之
就好講，我而家要洗埋碗先，跟住等埋垃圾先可以出門口。作為過來人啦，搬出嚟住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嘅。自由嘅時間可能係多咗嘅，但係同一時間你要處理嘅家務咧又會多咗。洗埋碗仲有3分鐘就到7點啦。包定先，接埋啲衫就得㗎。搞掂啦！掂，位啱啱好喎。我真係啱啱好喎。終於喺限時之內咧完成咗今日你要做嘅嘢啦，可以出去玩噶啦。咁點啊？感受完獨居嘅生活，就好似做咗好多家務咁，覺得好攰，好似冇停過咁。雖然其實做嘅嘢都係好，即係好似好簡單就做到嘅嘢，但係都覺得好攰。我覺得如果要每日都放工翻屋企咁樣做家務法，我覺得自己就 handle 唔到。即係可能我之前就睇少咗，原來做呢啲嘢都好攰嘅。即係可能煮嘢食啊都去煮啊，咁洗衫又係可能佢或者爹哋會洗晒我，連埋我妹啲衫咁樣洗啊。咁你話我極其嚟喺屋企做嘅家務，都可能就真係晾下衫啊，間唔中洗下碗咁就完。所以就覺得，唉，真係喺屋企太幸福啦。同埋我覺得搬出嚟住最好嘅地方，一定係有自己嘅空間啦，屬於自己嘅，同埋都有相對應嘅自由。但係你相反嘅就係你搬出嚟住，一嚟就頭先講過，你計落一條數都幾乸嚟啊咁樣啦。第二樣嘢就係你啲家頭細務要自己做啦，同埋係自己一個人住，可能你有時夜晚翻屋企都有啲危險噶嘛，即係你有時行過條街度都可能會夜晚有啲驚咁樣。可能之前放大咗自己搬出嚟住嘅嗰種自由嘅美好咁樣，但係可能就忽略晒呢啲其實要應付各種嘢嘅問題咁樣。呢個係我最後一個 task 啊！拜拜。